揾啱人啦，即係唔使再食止痛藥啦。我本身有50肩嘅，咁自己最初係唔發覺嘅，個50肩真係確實開始嚴重，唔知點樣有乜方法，係咪真係要長期食藥咧咁樣？呢個係我擔心。嗰個痛法就係話你個膊頭好似俾人哋撳住扭實咗咁，咁你嗰啲肌肉根本上就唔可以去伸展到後邊背脊，所以我拗個痕咧，即都好難嘅，同埋你會覺得好痛，隻手完全係屈唔到向後。我夜晚紮住咗痛，有陣時會痛醒。你要鎮痛就必須要加大個份量，止痛藥咧係越食越多嘅，令到隻手會自己震嘅，所以好多時都會盡可能就避免咗用呢樣嘢咯。唔係治本嘅方法嚟嘅，只不過係暫時治標。接觸過你哋公司嘅治療之後咧，真係會做到嗰個效果，會令到啲肌肉會放翻鬆啊。根源嘅嘢係要解決到先嘅。如果你解決唔到咧，你強行做呢樣動作咧，可能會做傷。佢做完之後係放鬆咗，個活動力可以逐漸加翻多出嚟，真係針對到個重點。個肌肉係會令到佢咧係會有翻彈性。只要鬆下隻手，你就會發現隻手真係嘅喎，冇拉住咁辛苦喎。咁樣解決到呢啲痛症嘅時候，你個人思維上邊咧其實都會放鬆好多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唔使成日下都驚住嗰樣嘢嘛。哎呀，又痛。我正就係揾緊一啲能夠全面啲嘅幫助我嘅，不斷康復之中做緊保養嘅做法，有翻嗰個活力啊，或者有嗰個動作嘅機能咧去做嘢咯。病向淺中醫，康復機會係大啲嘅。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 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